點解轉咗嘅？佢轉咗邊啊？調轉咗。好似我哋而家啱翻而家。3分鐘。嗰個殺停係。而家仲有2-1-2環節嘅。我掟。咩啊？一次啲人。3分鐘啦，14-13。其實我都唔明呢個課咧，一個禮拜打一次都唔會死。太撚勁啦！啲肌肉記憶。呢個哥哥。細個嗰啲即係冬之拔分嘅對手，因為工作實在太忙。撚係啊！哇！誠實啊！真係。真唔使咁急跑啊！你好似想自己上咁，唞下啲氣先。波就太怪。That's good. Oh. 開到一球，開到球嚟啊！2分啊！
6、5、4。Go go go！點解自己打？佢個耶啦，差啲搞埋先。喂，守咗好多第一球咧，都係個籃板執唔到喂。阿師奶嗰啲翻嚟擒翻籃板啊！快啲㗎！次第一球都炒，執咗就得㗎啦。OK 㗎，OK 㗎。緊要啦！緊要啊！呢再嚟啊！good 啲。喂，阿 C Y 講啊！上板啊 C Y！ 白色對飯碗。Too short。喂，記住拜拜，衝完個快攻咧，揾人騎住個 KD 先啊！到阿 C Y，到佢第一球唔入㗎啦，完咗就搞掂啦。造成打兜嘅一個。撞上個牆度。緊要 OK 啊，張，OK。好波啊，鐘。哎呀，可惜，唔緊要，再嚟。喂，阿希，好似放阿 Joe 嗰邊啊，俾佢射啊！快！你搞阿 Joe， 你搞。搞埋。右邊。冇放啊！因為佢第一球